Property taxes have long been a hazardous issue for Australian politicians, but changes to the capital gains tax concession are now on the agenda. 哇！睇完呢堆新聞咧，唔講唔知，簡直覺得好似澳洲嘅樓市就嚟世界末日咁樣。最近有關咧取消 capital gain tax discount 嘅傳聞咧，傳到好似似層層咁樣。有人話咧要即刻賣樓走人，有人就話咧個樓市就嚟冧㗎啦。但係作為投資者，其實最忌羊群心態，應該即刻賣樓走人，定係繼續觀望態度呢？今日就同大家拆解一下到底發生緊咩嘢事啦。如果你最近有投資物業或者準備緊入市，你一定會問咧以下3個問題。第一就係如果取消咗 CGT 嘅折扣，究竟我要交幾多稅呢？第二就係樓價會唔會即刻大跌呢？第三嘅亦都可能係你最想知嘅就係而家買樓係咪衝入火場接火棒呢？答案可能係同你想象中嘅完全唔同。首先講下背景，喺2026年初咧，國會預算辦公室批咗一份報告出嚟，話維持 CGT 嘅折扣咧，會令到庫房收少幾千億。於是乎咧，就將50% 嘅折扣減到去25% 嘅折扣嘅呼聲咧，就越嚟越高啦。簡單計條數嚟參考一下，就係假設你賣樓嘅時候賺咗10萬，咁有一半咧就唔需要擺落去稅階裡面去計稅。如果呢個政策通過咧，隨時你可能要交多萬幾2萬蚊稅嘅喎。聽落係咪好似好得人驚呢？但係咧，大家冷靜啲。其實咧，澳洲史上面嘅重大嘅稅制改革咧，通常都有個叫 grandfathering 嘅條款嘅，即係話既往不咎。換句話說就係話喺新條例實施之前嘅物業咧，好大機會咧都唔受呢個稅制嘅改革嘅影響嘅。意味住咩呢？即係話市場上面可能會有一波嘅搶購潮，大家咧就趕住搭尾班車，鎖定咗個折扣，咁亦都可能反映到短期內嘅樓價咧有機會被推高，而唔係即刻冧市嘅喎。再深入啲諗下，如果政府真係向投資者開刀，俾着係你會點樣做呢？第一就係死都唔賣 ，hold 住，同佢鬥長命。如果唔係賣咗咧，一定要交重稅。第二咧就係少咗人去起新樓、投資新樓。變相嚟講咧，二手盤源會減少啦，新樓供應亦都會相對減少喎。最終受苦嘅係乜嘢咧？就係交緊租嘅人啦。對於長線投資者嚟講，特別係我哋幫客人做一啲 house and land 嘅時候，着重現金流同埋個資本增值。只要你唔賣，稅制點樣改革都唔關你嘅事。但係換轉嚟講咧，我嘅租金收入咧就會穩定地上升啦。所以結論係乜嘢咧？政策未定，我哋都唔知道會發生咩事，但係我哋就唔可以坐以待斃啦。如果你本身今年有買樓嘅打算嘅時候，特別係投資，呢個係可能我哋可以鎖定呢個稅務優惠嘅最後機會啦。與其擔心咧天跌落嚟，不如咧諗一諗天跌落嚟嗰陣，你有冇把遮呢？如果你想知咧現有嘅 profile 點樣能夠防禦到呢個政策嘅風險，又或者可以喺5月底之前能夠好好地咁樣做一個部署，歡迎可以喺下面留言，或者 click 入去連結裡面，咁我哋可以同你約一個咧 1-to-1 1對1嘅諮詢啦。我係 Ricky， 咁咧希望可以喺澳洲嘅物業投資路上咧同你一路前行喎。如果你想知多啲物業投資嘅資訊咧，記得留意我哋下一條片。拜拜。